呢一個嘅睇法咯，同埋佢嘅循環啦。反而我覺得，如果你真係用一個男人嘅精液放喺一個箱度，嗰個佢會乾晒咯，係應該會臭咯，同埋冇聲咯。不過如果講起精液嘅話呢，咁其實煉金術都另外一種方式，有少少似中國嘅房中術啊，嗰種嚟採陰補陽啊呢類。咁其實即係亦都有啲似西方嘅，其實亦都有叫做 sex magic 性有關性嘅魔法，用嚟做收係啦，用嚟煉金同修煉咯。煉金又有，用嚟自己練內丹嘅都有。但係其實嗱，講起煉金術咧，其實有關呢方面好似好核突啦。但係其實我知對於中國人嚟講，呢個係一個所謂佢哋會即叫男性嘅精液叫做金液啦。咁我記得好似女性嘅嗰啲嘅液體啦，我唔知係咩。咁你係叫銀液嘅。咁即係對於兩者嘅混合啦，然後再重新提煉，即係佢哋會覺得生命嘅本質就喺嗰度啊。最有生命力嘅地方，亦都係喺嗰啲物質上面，所以要透過嗰方面嘅煉成啦，咁樣就可以製造到佢哋所講嘅賢者之石，或者係最後煉丹出嚟嘅嘢啦。咁但係我都係覺得呢，即係由兩個唔同，即係男性女性用一個比較生物方式啲嘅方法，係比較容易會做到一個咯，而唔係會做到一個 homunculus 人造人出嚟咯。咁呢個唔係，咁其實都有㗎，只不過我哋唔覺得嗰個係人造人啫，即係做咗啲即係咁樣講咯，即係做咗個人出嚟咯。但係呢個係好自然嘅過程啦。咁我諗我哋今集呢應該都係練唔到一啲咩人造人或者賢者之石出嚟㗎啦。唔係，我哋多咗個主持啊。係啊，我哋練咗一個，應該佢唔係人造人啩，佢心口啊、一啲脷啊嗰啲冇嗰個人造人嗰條單尾蛇啊，咁樣但係唔好走住喎，因為我哋仲會有新主持，有啲咩作用呢？我哋下一節話俾大家聽。咁大家好啦，咁嚟到呢一部分呢，咁其實都係大概5分鐘到嘅啫。咁而呢一部分就其實我自己 solo 嘅一 part 嚟嘅。咁就係算係我自己 Justin 嘅一個小報告啦。咁每隔一集，當我喺度嘅時候，咁就會有呢一個部分嘅出現噶啦。咁呢個部分主要都係同大家分享一啲神秘學嘅新聞啊、時事或者一啲類似趣聞咁樣啦。咁相信好多各位聽眾都知道，早排香港科學園有花過好多錢嚟揾人嚟睇風水。咁美國總統嘅林肯，佢亦都曾經揾過占星師嚟幫佢計過好多唔同嘅一啲時辰啊，各方面嘅嘢啦。咁其實最近都大家好多人都會關注一個國家緬甸，其實呢，佢都已經有啲會用啲風水啊、占星上面嘅嚟幫佢哋改運啦。咁就最代表性嘅就係佢哋嘅國旗啦。咁一國之旗，咁就當然係代表佢哋嘅國家。咁而新嘅國旗呢，咁就係由4種顏色組成，就3條橫間。咁分別就係黃色、綠色、紅色。咁呢一個係由上而下嘅排列次序嚟嘅。咁中間就有一粒好大白色嘅星星呢，嚟圍繞住咁多種個顏色嘅。咁根據官方嘅解釋咧，咁黃色就其實係代表團結，綠色代表和平，紅色代表英勇啊、果斷啦。咁而白色就有代表永恆嘅意思。咁當然啦，咁從神秘學啊或者一啲顏色本意嚟講咧，佢呢啲係啱嘅。咁其實睇翻呢3種顏色主要嘅顏色嚟講咧，咁就有唔同嘅代表。咁黃色就代表風嘅元素啦。咁綠色就代表土地嘅元素，咁而紅色就代表火嘅元素嚟嘅。咁但係就好明顯就會係少咗一啲藍色啦。咁其實藍色係代表水嘅元素，咁亦都係代表女性嘅意思。咁呢一排咁講起緬甸最出名嘅，未必係佢哋嘅軍政府或者係邊一個人，咁反而係昂山素姬，咁大家都知。咁所以其實都可以推斷話緬甸政府呢排都幾怕女人，咁所以就缺少咗藍色呢一種水元素啦。咁而另外一個特別嘅規定呢，就係星期2出世嘅人就係用嚟拉落支旗嘅。咁而星期3嘅人出世嘅人先至可以做一個升旗禮咯。咁其實因為緬甸本身佢哋嘅生肖呢係按照呢一個星座嚟排列嘅。
按照呢個星期嚟排列先啱嘅。咁而星期三就係代表象徵水星啦，咁所以佢哋就可以好流動，代表暢通無阻。咁而星期二呢，就係代表火星嘅，咁佢哋拉洛之期嘅意思，亦都可以引申為減少啲鬥爭啊、紛爭啊咁樣。咁不過最後都要即係講翻啦，就算雖然神秘學會滲透晒我哋生活各方面嘅元素，或者政治各方面嘢都會有喺度，咁但係其實一個政府做得好唔好，最重要都係靠呢個政府自己。好，唔該晒 Justin 為我哋報告有呢單新聞啊。點啊 Justin，第一集錄緊唔緊張？都有啲緊張嘅，因為始終都係第一次自己 solo 嚟去錄音啦。唔使咁緊張，我哋錄完噶啦。係啦，今集嘅節目時間又就嚟到啦。咁究竟下一集係講啲咩呢？下一集係講一啲關於我哋而家喺現場嘅其中兩個主持好有關嘅嘢，係咪啊 Justin 同 April？都係嘅。冇錯啦，下一集我哋係會講到關於神秘會社嘅，我哋會講下一啲關於各個世界各地咧一啲神秘會社嘅歷史啊，一啲趣聞啊，又或者究竟喺我哋日常身邊會唔會接觸到佢哋呢？咁樣係咯，下個禮拜再聽咪知咯。咁嚟到呢個時間啦，又係時間同大家講拜拜啦，各位拜拜。